細問個豬肉佬你知道㗎啦，知冇知啊？唉，呢啲係常識，煲湯個常識你知道嘛？我真係服緊呢啲教授㗎真係，呢啲煲湯有邊個女人冇識啊？啊？你話我聽有邊個女人冇識先？老老實實講，你話係咪先？我同你講，你幾蚊雞你買唔到吃虧，買唔到上當。幾蚊雞佢係半斤個，半斤有排你煲落。你一斤啊，你一家大細啊，有得你煲啦。真係攞嚟做一個人氣個呢個嘢。聽晚我就唔上噶啦，聽晚我唔上呢個噶啦。嗱，咁你聽朝早去排隊啊，去問豬肉佬攞個啊，知唔知啊？咁你係開玩笑喎！我落咗單你睇到咩？你係真係開玩笑！你啱啱入到我直播間，我落咗單你知道咩？你係真係開玩笑，你真係嗱呢個嘢，人老爺車佢都話搬翻去中山幫我煲晒佢噶咯。咁早瞓覺做咩咯？咁早瞓覺你就失眠噶啦，咁早瞓覺係咪先？你中意炆就炆咯，係啊，你中意炆就炆啊，你去問豬肉佬攞，我冇噶，知唔知啊？我就有雞骨草俾你啫。你係咪順德大佬嚟㗎嚇？雞骨草你話薯薯黃冚冚，多謝晒老細，順利發財，多謝晒老爺車。嗰啲薯薯黃冚冚啊，嗰啲臭好臭㗎，膠嘅，一坨坨膠嘅，你攞嚟煲雞骨草。佢哋唔水，我哋口乾口苦，我哋過年嗰陣時係咪食好多熱氣嘢？食好多油炸嘢啊！你懟珍珠雞骨草落去煲水飲，佢咪好咯？係咪先？第一次聽到我講雞骨草，你真係開玩笑！我舊年買咗咁多，你同我講，我第一次買你真係開玩笑㗎！我直播間嗰啲靚仔佢買咗幾多啦？佢幫我。未有咁快啊！未有咁快，冇咁早瞓覺，一陣間我瞓。今年呢，我第一次上雞骨草。今年一有活動假，我即刻上啦！真係㗎，我今年一有活動假，我即刻上啦。老爺車，我都話你冇咁早瞓覺㗎啦，我都未瞓，你又瞓，係咪啊？而家雞骨草佢好優惠，活動價我即刻上啦！嗱，好新鮮嘅，你收到呢同我手上係一樣，好新鮮好青綠個。嗱呢個嘢，我相信你收到你會好滿意。你個幾蚊雞你唔會買得上當，唔會買得吃虧，可以一齊瞓。我咪有咁快瞓。你啱先係咪蹬下攰咗啊，老細？嗱。蹬攰咗你就唞唞先，知道嗎？曾成佬，我喺度直播，你就叫曾成佬做咩咯？你揾曾成佬做咩咯？你第一次見到我哋過年嗰陣時，過年呢，我哋係咪食油炸？對，冇錯，醒目，嗰啲咩上咩火啊！咩熱咩氣啊！你攞嚟煲水飲嘅咪掂水啦！我哋嗰啲薯啊，嗰啲薯黃冚冚啊！你去廁所嗰度嗰啲薯係咪黃冚冚㗎？你懟隻雞骨草落去煲水飲，佢掂水。嗰啲叫做咩啊？叫做咩汁啊？叫做咩滯喎？你倒落嚟煲水飲，佢咪掂水咯？係咪先？你哋同曾成佬剪頭髮。我直播間好多曾成佬㗎，你同邊隻曾成佬啊？係啊，我直播間好多曾成佬㗎。我今日晏晝我瞓咗晏晝覺㗎，如果唔係邊度有咁精神？晏晝瞓咗晏晝覺㗎。
嗱，呢個嘢口乾口苦，你可以攞嚟煲水飲。我哋平時間攞嚟煲湯咧，好好飲㗎。就算細蚊仔佢唔飲湯，你攞龜骨草嚟煲湯啊，嗰啲甜水。你哋平時間咧，如果係